6月啦，已經係 deadline 已經過晒㗎啦。生就諗緊咁死啦，我如果一等就要等到明年嘅9月，好似好嘥時間咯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有一個叫 Western International College 嘅。咁就係喺我哋 Western University 嘅大學校園裏邊嘅。咁大學自己本身只係得9月開課嘅啫，而 Western International College 咧就有9月、1月同埋5月。咁有啲同學可能話驚做唔切簽證嘅，咁起碼我哋仲有1月份同學可以申請啊。咁收生要求嘅話咧，可以大家睇翻我哋嘅官網啦，例如我哋收 DSE 嘅學生啦，收 IB 嘅學生啦 ，A Level 嘅學生啦等等。英文我哋可以睇 IELTS 啦，或者 Duolingo Test 都可以嘅。佢哋可能啱啱去到加拿大，未必話好適應嗰邊嘅生活，或者未必好適應嗰邊嘅教學方法。Western International College 嘅話咧，就會上堂小班教學啦 ，between 25至30個學生一班。咁而且我哋上堂嘅時間會長啲添嘅喎。你喺大學，可能你就一科你每一個禮拜上3個鐘頭堂嘅。咁但係喺 International College 入邊嘅話咧，你就一科每一個禮拜你要上4個鐘頭，唔係一定係全部4個鐘頭一齊上嘅，好多時係2個鐘頭，我哋就一個好似 lecture 咁 professor 就喺度講啦。咁然之後第3同第4個鐘頭，我哋可能係一啲 workshop 啊，或者係一啲小組嘅一啲 discussion 啊咁樣，希望同學佢哋可以更加去深入了解每個禮拜學嘅嘢。另外一樣嘢嘅就係我哋有一啲 mentorship 嘅support 俾翻學生啦，我哋有一啲補習班啊，咁嗰啲全部都係免費嘅。呢個唔係 mandatory 嘅，會有老師坐喺度，咁我哋會話俾同學聽我哋一個禮拜幾點鐘就會有嗰啲補習班，咁同學係可以隨時去 attend 嗰啲補習班。咁其實咧 Western 自己本身嘅大學咧，響2026同27年嘅時間咧，我哋都有個 view book 上面咧，我哋都有提到佢哋嘅 employment rate， 即係學生within響畢業之後6個月，佢哋可以揾到工做嘅係超過93% 嘅。因為好多科目裏邊嘅話咧 ，Western 佢自己本身會有 co-op 啦，有 internship 啦或者係一啲我哋叫 experiential learning 啊咁樣，可以 between 一個 duration 係唔係全部都係一樣咁耐嘅有嘅可能係4個星期做 part time 嘅，甚至乎去到16個星期或者 even 16個月去做呢個co-op paid co-op 嘅都會有。咁就 depends on 學生佢哋讀啲咩科，咁就會睇下到時佢究竟係 intern 啦定係 co-op， 因為唔係一定 mandatory 嘅，有啲科目會係 mandatory， 但係有一啲科目唔係一定 mandatory，咁就 depends on 學生佢哋到時會讀啲咩科。